我個左腦去做右腦嘅嘢，咁我就冇事啦。咁呢個方法點樣嗰個咧？我要遲啲先同大家解釋。依家咧唔講太多我嘅理論俾你聽。好啦，你要問啦，音頻呢個係音頻嘅其中一樣嘢。咁點解我會對 Audio Live 嘅興趣咁大？其實我話你聽啦，Audio Live 嘅前身係電頻前身，邊個搞呢樣嘢叻嘅咧？就有個叫 Nikola Tesla， 好出名嘅人，係佢發現咗好多嘢。個電係唔使錢嘅，係天然嘅。但係因為你知啦，呢個世界，哇！我有發電機又有成咁搞法㗎，可能佢軟禁咗 Tesla， 美國人軟禁即流電。你唔好以為我哋生啊電，我聖烤箱啊，你唔好以為係佢哋兩個，原來係 Tesla 一手搞出嚟嘅。嗱，喺呢一度，佢發現咗一樣嘢，一種音頻叫369嘅音頻。呢369嘅音頻咧，原來影響成個人嘅，影響成個人嘅。第一樣嘢好重要，你一定要聽住記住。醫病先醫腦，你一定要教識個腦點樣醫好你自己，同埋一定要相信你個腦。跟住咧，就要揾得好嘅產品去幫你醫腦。好啦，要有個好清晰嘅腦嘅話，首先你一定要有好嘅血、好嘅細胞。如果你細胞唔好、血唔好嘅話咧，你好清晰嘅腦都冇用。好啦，咁我發現咗一樣嘢。我哋咧，佢幫我搞到細胞嘅血。嗱，有好嘅細胞，有好嘅血，有好多嘢就好簡單。嗱，喺我中咗肝癌之後咧，我好多謝阿堅，我多謝阿堅，因為佢好關心我。之後咧就你同我講，其實我已經係知道啦，我要拉嗰樣嘢，我知道嘅，我都有一部喺度嘅，但我從來唔肯用。我覺得原來嗰啲嘢。後來阿 Kit 嚟咗之後咧，我試下用，係佢叫我用嘅，咁我用到我呢之後咧，我覺得係真係有啲唔同，因為好簡單，身體會講嘢㗎，身體會説話㗎，你邊？